冇幾耐之前，馬斯克接受 The Economist 專訪，佢講咗一句説話：Money won't matter in 2036。先唔好以為呢個係標題黨，或者以為銀紙會突然間變成廢紙。馬斯克嘅原意係，當極度豐裕嘅時代嚟到時，錢可能唔再係決定你生活質素嘅核心。不過要先補翻一個重要前提。主持開場問嘅係：如果馬斯克嘅 AI 同機械人計劃成功，咁2036年會係點呢？所以下面係一個非常進取嘅成功情景，未係排好日子嘅世界時間表。而同我哋最有關嘅，未必係10年後仲使唔使錢，收入同職位可以喺幾年內重新定價，但係按揭、保費、學費同制度就唔會同一日改。所以今晚心流研究所想同你拆解嘅係喺中間呢段時間差，普通人到底可以點樣為自己做準備呢？第一件 AI 未必一晚就搶走成份工，但可以先拆走入面一部分工作。馬斯克預測大約5年左右 AI 有可能超越全人類智慧總和，但就算佢總智慧超過人類，都唔等於所有職位會一晚消失。馬斯克原句都補咗一句 Roughly 5 years is my guess。國際勞工組織2025年拆開近3萬項工作任務評估，結果係全球約1/4嘅職位可能受 AI 影響，但最可能發生嘅係工作內容被重組、整理資料、格式化分析，呢啲環節可能先交俾系統，份工未必即刻消失，但入門位、團隊人數同議價能力可能會先受壓。呢個變化而家已經有一個幾現實嘅例子。研究人員追蹤一間大型軟件公司，入面超過5000名客服人員，部分員工用一個 AI 助手，客人一問問題，系統就即時建議應該點回，應該用邊份內部資料。結果用咗 AI 嗰批，平均每個鐘處理到嘅問題多咗大約1成半。最反直覺係提升最大唔係 senior， 而係新人同經驗較少嗰批，大約有3成4。研究者推測 AI 將高手散落喺幾百萬次對話入面嘅處理方法，變成咗俾新人即時借用嘅提示。呢個研究冇證明公司之後一定會減人手，亦只係一間公司同一種工作。但當新人更快上到手，公司點樣睇經驗同埋一個 team 需要幾多人，可能會早過職位名稱嘅改變。所以問題唔只係 AI 會唔會搶走一份工咁簡單。同一個工作結果會唔會突然平咗先係眼前嘅變化。咁當產品同服務都越做越平，普通人係咪自然有份呢？第二件事就係10年後錢可能冇以前咁重要。馬斯克提出咗一個好簡單嘅推論，未來有機會變成一個乜都可以大量生產嘅世界。當高階數位智力配上有物理操作能力嘅機械人，建造房屋、提供醫療、生產物資嘅成本會開始急速下跌，有啲甚至接近零。過去幾十年，香港人最驚嘅係通脹、物價升、錢變薄。但馬斯克認為，未來更大機會面對嘅係通縮壓力。如果部分生活物資真係越來越平，供應越來越多，錢作為稀缺資源兌換券嘅角色，的確有可能改變。但係呢個訪談最有價值嘅地方係主持嘅追問。佢話：如果機械人由你製造、由你控制，普通人會點樣分到嗰份豐裕呢？生產力變多唔代表人人有份，部分產品變平，亦唔代表土地、能源同擁有權會一齊消失。有資源同普通人分得到，中間其實差一套制度。阿拉斯加有石油之後，啲油唔會自己識流入居民戶口。1976年，當地人投票修改州憲法，規定將部分礦產收入放入一個永久基金。1980年，議會再通過分紅制度，去到1982年先派出第一批每人$1000嘅分紅。石油同 AI 當然係兩回事，呢筆錢亦唔係足以生活嘅全民基本收入。呢個故事只係一個示範，一份新財富要由有人擁有變成多人分到，中間要經過法律、擁有權同分配規則。科技可以增加產出，但唔會自己寫好稅制。而就算分配問題有答案，通縮對唔同人嘅影響都可以完全相反。通縮唔代表現金突然冇用，物價跌，現金購買力理論上反而會升。如果人工同資產價格跌，按揭本金冇變，固定債務就可能相對變重。第三件，返工如果真係由生存必須變成選擇，中間嗰段轉型先係最麻煩。馬斯克用咗一個好生活化嘅比喻，佢話未來工作會好似喺後院種番茄，
你唔使自己種，超市有得買，而且更靚更平，但你依然可以選擇自己種，因為你中意嗰份手作感。就好似幾個月前我哋做過一條講馬斯克嘅片，返工有機會由生存必須慢慢變成可以揀嘅嗜好。但今次新嘅問題係嗰個世界未到之前，邊個要先承受轉型嘅成本呢？呢3點已經夠令人好唔舒服。但成條訪談入面最令人不安嘅，其實唔係2036年嗰個全民富裕時代，而係由而家開始未來5至10年嗰段過渡期。馬斯克自己都承認，到達富裕之前會有一段崎嶇嘅路，佢叫佢做 bumpy road。最痛苦嘅時候，往往唔係新世界已經到齊，而係舊世界開始動搖，新世界仲未企穩嘅一段真空期。以下係沿住佢條時間線做嘅推演，公司可以今個季度改流程，減少招聘、培訓、保障同法例，未必同樣咁快。收入可以先改變，30年按揭就唔會因為 AI 進步下個月自動減2成，呢個速度差先係過渡期最實際嘅風險。不過過渡期唔係淨係得一個結局。1958年，Sue Finney 喺美國第一粒人造衛星 Explorer 1升空前2日加入咗 JPL。佢份工當時真係叫做 computer 工程師，俾方程式佢，由佢哋人手計火箭同太空船軌跡。後來大型電子電腦入場，Sue Finney 放完假返去，第一件事就係攞部機嘅 user manual 自己學。再後來佢去到 Deep Space Network 測試接收太空船信號嘅系統。出問題就要知道錯喺邊，聽落好似一句肯學就一定轉型成功咁。但 Sue Finney 自己反而講過，以今日嘅學歷門檻，當年嗰個自己可能根本入唔到 NASA， 所以值得拎走嘅唔需要係一窩蜂去學 coding。當一種輸出變平，人可以嘗試而去測試系統同試錯，同埋為結果負責嗰一層。但個人肯學之外，間公司有冇俾工具、時間同轉位機會同樣重要。所以問題就落返我哋自己，點樣知道自己邊部分會被壓價，邊部分仲值得加碼，同埋屋企有冇時間俾你轉呢？普通人可以做3個小測試。第一，揀一個每星期重複嘅工作流程，如果公司容許嘅，就用 AI 試4個星期，記低慳咗幾多時間，出錯幾多，最後由邊個複核，又快又準，先將佢擴大。如果執手尾仲耐，就退返去用其他工具。不過記得唔好亂 upload 公司私隱，你亦都要自己 check 多次。第二，整一張家庭壓力表，例如假設收入少2成，或者主要收入停半年，樓按、保費、學費同生活費，邊一樣會最先頂唔順？未計清退保損失、保障同資金用途之前，唔好因為一個預言就急住喐。第三，如果你諗住讀 master 或者考專業牌照，先唔好急住俾錢住。你可以喺10份自己真係想做嘅招聘廣告睇清楚嗰個資格究竟係必須定係只係 bonus。再問下1、2個做緊嗰行嘅人，問下究竟公司請人嗰陣真正睇重嘅係張證書定係經驗同作品。如果係法定資格，當然要跟正規路線，但如果嗰張證書唔係入場券，不妨先讀一個短 course， 做一個真實嘅 project， 或者喺公司爭取相關工作，試3個月先，做完你先會知道自己係真係想入呢一行，定係只係以為讀多個學位就會安全啲。到時先決定值唔值得落2年時間同幾十萬學費。重點唔係叫你唔好去進修，而係面對一個連5年後都睇唔清嘅世界。最實際嘅做法係先落細注，試清楚，再決定使唔使加碼。馬斯克呢個預測其實好值得聽，因為佢真係落場起緊 AI 同機械人。但一個建造者嘅判斷仍然唔等於已經被證明嘅經濟模型。如果佢錯，準備過度一樣有代價。所以我哋唔係買佢一定啱，而係揀一啲就算佢錯都仍然有用嘅準備。如果變化慢，呢3個測試一樣會令你做嘢有效率啲，決定得清楚啲。如果變化嚟得快，至少收入先變，規則未變嗰陣，你仲有得轉身。2036年嗰陣，錢仲重唔重要呢？今日冇人知，但由今日到2036，最實際嘅準備係，無論收入、工作定制度點變，你手上都仲有其他選擇。
如果你都睇到嚟呢度，記得俾個 like 同 comment， 後面加個燈泡 emoji 做個記認。今集嘅 Mind Map 一樣放咗喺會員貼文，只要加入成為資深研究員就可以睇到。我哋下集見。